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節目，又係 Joseph 心理諮詢室嘅時間。嗱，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討論翻呢一個關於精神科藥物嘅話題啊。因為好多嘅朋友咧都喺留言區就問我一隻關於咧叫做 Q 仔嘅藥物，咁到底佢有啲乜嘢嘅作用，可以幫我哋改善到啲咩嘅狀況啦？又有啲咩副作用會產生啦？仲有好多朋友就話：咦，我食咗佢好似好眼瞓喎，佢係咪一隻安眠藥嘅呢？又有啲朋友食咗話：哇，我覺得好似肥咗喎，不過呢隻藥物係咪會令人變得肥胖呢？嗱，Joseph 今日咧都會詳細同大家講下呢一隻藥，亦都唔單單係好似喺網上搜尋到講下呢隻藥有咩副作用，然後列舉晒出嚟，隻隻都話咧可能影響食慾啊，或者咧係會嗜睡啊，或者咧就可能係作嘔作悶啊、頭暈身興咁啊。今日咧會從個機制上面去解釋，到底食咗之後會產生乜嘢嘅作用，而令到你有啲乜嘢嘅反應呢？咁希望咧大家對呢隻藥物咧都更加了解噶。嗱，開始之前咧都先呼籲下大家，如果大家咧已經訂閱咗呢個頻道咧，Joseph係非常之感激。不過記得要撳埋個鈴鐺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呢個頻道咧，呢個頻道咧主要就會講呢啲精神健康啦、心理啦、人生嘅議題啦，甚至乎社會嘅議題噶。希望咧都可以讓大家了解多啲，從多角度、多維度咧去建立一個咧係身心健康嘅生活啦。嗱，言歸正傳，講翻我哋今日嘅主角，俗稱 Q 仔，學名咧叫做 Quetiapine 嘅藥物啦。嗱，香港咧就好多朋友咧，特別係患有抑鬱症嘅朋友咧，都會被處方呢隻藥。咁其實呢隻藥係咪一隻抗抑鬱藥呢？係咪 Joseph 成日講嗰啲咩血清素再攝取抑制劑呢？同血清素有冇關係呢？嗱，首先咧我就會從佢係到底係一隻乜嘢嘅藥物開始講起。首先呢一隻藥物咧，其實嚴格嚟講咧，佢並不係集中用嚟咧係抗抑鬱，亦都唔係我哋所講嘅 SSRI 或者 SNRI 嚟㗎。佢可以話係一種叫做傳統嘅精神科藥物啦，主要咧係傾向用嚟處理思覺失調，亦即係我哋以前稱呼為叫做精神分裂症。咁亦都有時咧會使用到咧係一個躁鬱症嘅狀況喎。嗱，躁鬱症大家知道就一時咧可能係會好抑鬱啦，亦都一時咧係能量飽滿，我哋所稱之為咧係叫做一個躁期嘅一個兩極bipolar 嘅情況啦，我哋叫做躁鬱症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哋嚴格嚟講就唔係叫抗抑鬱藥，但係咧好多時醫生咧都會使用佢嚟作為咧係抑鬱症嘅一個處理嘅藥物。嗱，不過喺講呢個機制之前咧，都講過啦，藥物咧就呢一隻藥物咧就唔係話一個治根本或者叫治療嘅作用，而係佢會通過咧影響我哋大腦嘅神經遞質而進行一啲嘅調整，希望咧令到我哋嘅情緒咧相對係比較穩定。特別就係咧思覺失調最大問題就係幻覺啊嘛。咁於是乎通過藥物咧嘗試去減輕幻覺呢一個問題咯，就等我哋咧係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咧係去處理噶。嗱，首先咧就講下啦，Q 仔到底喺個大腦裏邊咧係會做啲乜嘢？嗱，我哋大腦咧係靠唔同嘅神經遞質或者我哋叫做神經傳遞物，即係大家好熟悉嘅嗰啲多巴胺啊、血清素啊，去傳遞信息嘅。咁喺精神醫學上面咧，我哋就會相信，如果呢一啲嘅神經遞質係唔平衡咯，或者失調咗咧，就有機會導致到精神病噶啦。嗱，當中喺我哋精神醫學界裏邊啊，係認為多巴胺同埋血清素咧係最影響我哋嘅，好多嘅精神疾病咧都係因為咧呢兩隻嘅神經遞質咧係失調嘅。嗱，如果講到多巴胺啦，大家就會覺得一定係令到我哋嗰啲開心嘅或者咧再精準少少，就係講緊咧我哋有意欲有慾望去做開心嘅事，係咪？嗱，冇錯啦。嗱，多巴胺呢係被認為掌管動機啦，同埋我哋嘅注意力噶。之但係呢個精神醫學界裏邊咧，我哋係會視多巴胺過量咧係唔係咁好嘅一個現象，甚至乎醫生係會認為思覺失調往往就係因為多巴胺過多。所以咧處方呢一隻 Q 仔咧，其實用嚟處理思覺失調嘅原理咧，就係令到佢哋唔會諗得咁多，冇咗一個動機同埋注意力去注意啲可能根本唔存在嘅東西。嗱，咁換句話說，就即係所謂嘅幻覺啦、幻聽啦，係咪？你聽到人哋聽唔到嘅嘢，你見到人哋見唔到嘅嘢，你諗緊一啲人哋唔會諗亦都唔存在嘅嘢，即係妄想。咁醫生就認為呢啲都係多巴胺過多咧，係作怪。所以 Q 仔咧，其實係會幫助大家係降低或者叫壓抑呢個多巴胺噶。
好啦，咁你可能會問啦，既然係咁，我哋抑鬱症點解又要食呢個 Q 仔嘅呢？咁啊，因為呢，原來食咗呢個 Q 仔呢，都會影響埋呢個血清素嗰個活躍程度噶。咁醫生通過呢係刺激呢個血清素嘅活躍程度啦，就希望藉此可以平穩我哋嘅情緒。而且好多人啦食咗呢個 Q 仔之後呢，有一啲好強烈嘅一啲負面衝動啊，或者負面嘅想法啦，都因為呢隻 Q 仔咧係壓抑落嚟喎。咁所以醫生覺得，咦，對於不停喺度諗負面嘢嘅人呢，似乎呢隻 Q 仔有幫助啊。於是乎呢，好多抑鬱症嘅朋友呢都被處方噶。咁可能你就會問啦，咁到底個幫助喺邊呢？頭先唔係話會減低慾望啊，等佢唔好諗咁多嘅啫咩？咁會唔會令到我原本中意做嘅嘢或者喜歡嘅嘢呢，都會冇咗個慾望去做㗎咁？嗱，如果你心裏邊已經有呢個問題嘅話咧，你係問得非常之好嘅，冇錯。Q 仔其實係會壓抑咗佢哋嘅多巴胺。換言之，如果你服用咗 Q 仔之後咧，你可能會覺得一啲以前好想做嘅事情咯，或者咧出街啊、識下朋友啊、睇下戲啊、打下機啦，你都好似冇晒心情去做啊。嗱，你放心，呢個咧並唔係你個病情加重，而係呢隻藥物嘅作用之一嚟嘅。即係藥物就係唔想你諗咁多，同埋有咁多不必要嘅慾望啊嘛。咁但係對抑鬱症嘅朋友嚟講咧，可能係一種副作用嘅，因為你本身唔開心，係因為你可能生活裏邊已經缺失咗一啲嘅令你快樂嘅元素啦。咁如果而家令到你個人可能本身個動力同埋慾望都減低埋啦，其實你個生活咧可能咧亦都因為咁樣而呢個品質下降啊。咁所以單靠呢隻藥，你會發覺越食有機會越缺失咗啲快樂元素，長期落嚟咧，可能你個抑鬱症咧就唔會有好大嘅改善，不特止啊，甚至乎覺得自己嘅生活咧係越嚟越冇咩意義咁啊。咁所以咧，一定咧係喺邊食藥嘅同時咧，亦都要配合生活上面嘅改變啦，或者係心理治療，就係咁嘅原因。好啦，咁有啲朋友就話啦，我食咗呢一隻 Q 仔之後咧，成日都覺得好眼瞓喎，點解啊？呢隻係咪鎮靜劑啊？咁嗱，Joseph喺之前嘅影片裏邊咧有提及過關於鎮靜劑嘅嗱，但係 Q 仔呢一隻咧就絕對唔係我之前所講嘅嗰種咧係苯二氮平類嘅鎮靜劑嚟噶，但係佢能夠產生咧係抗組織胺嘅效果啦。事實上咧佢都係發揮緊呢個作用嘅，就係抗組織胺啦。咁原來抗組織胺本身係幫助我哋保持清醒嘅。咁你抗組織胺意思就即係令到我哋冇咁清醒。簡單啲講，即係令到我哋咧有睡意，好想瞓覺啦。嗱，呢一隻嘅藥物機制咧就一啲都唔陌生噶，因為大家如果你有鼻敏感啊、皮膚敏感啊，醫生咧係處方第一代嘅抗組織胺俾你食，去將你個身體嘅敏感度下降，等你個鼻冇咁敏感，咪唔會流鼻水咯；身體冇咁敏感，咪唔會痕咯。呢一隻咧抗組織胺咧，其實咧正就係頭先所講緊 Q 仔嗰個抗組織胺嘅作用，唔單止令到你個身體嘅敏感度下降，亦都令到你個人冇咁清醒，慢慢就會想瞓覺。於是乎，有時有啲醫生就會利用呢隻藥物去產生嘅鎮靜作用，作為類似安眠藥咁嘅效果，處方俾一啲咧係瞓唔到覺或者成日都覺得好激動嘅病人啦。好啦，跟住落嚟要講嘅呢，就係，亦都好多朋友會問噶，就食咗呢隻藥之後好似肥咗，呢隻藥係會唔會令人變肥噶？好啦，咁Joseph喺呢度咧同大家解釋，個答案係會啊，都幾多朋友 report 咧就係食咗呢隻藥咧係會變肥啦。原因呢，就係呢隻藥物咧的而且確咧係會影響我哋咧嗰個控制食慾嗰個接收器去進行一個壓抑噶。換言之，我哋係會傾向於唔係好知飽，亦都唔係好知自己應該唔使食嘢啦咁。咁你見到食物嘅時候咧，就自然會產生咗個食慾，走去想即係繼續食落去。咁由於你又會想食嘢，加上你又冇咩動力去做下運動等等啦，就淨係想瞓覺啦。於是乎，你身體熱量就會積聚喺你個身體裏邊，變相就令到你變肥啦。嗱，不過咁啦 ，Joseph 咧之前都有一條片咧係講過關於藥物致肥嘅嗰個問題，當中我好想提出一個邏輯，就係話藥物本質上咧係唔會變肥嘅，因為一粒藥唔足以令到你生多啲肉噶嘛，或者有多啲脂肪噶嘛。藥物一定係影響你個
你個慾望同你個食慾同埋你嘅行為，而你嘅行為先至導致你變肥㗎。即係話，就算你食咗呢隻 Q 仔係有機會令人變肥，有機會令人食多啲嘢啦，但係你仍然堅持去做好多嘅運動，去消耗翻你身體嗰啲嘅熱量，又或者你好堅持唔俾自己食嘢啦，咁其實呢，就冇可能可以肥得到嘅，因為你要變肥呢，一定係靠個食物營養嘅攝取，或者係你個身體內部嘅消耗噶嘛。如果你通過行為去改變翻呢兩樣嘢呢，咁藥物變肥嘅副作用呢，就亦都係可以減低，甚至乎係消除啦。好啦，跟住呢，我都想再加多一點，有冇一啲朋友可能食咗呢一隻藥物之後呢，係會覺得好似容易頭暈啦，容易跌倒同埋企唔穩咁，特別就係踎低起身嗰下。嗱，踎低起身見頭暈咧，就我哋每個人都會有噶啦，特別係我哋而家年紀大咗咧，就更加覺啦。咁但係如果食咗 Q 仔之後咧，原來呢一個反應咧係會更加強烈嘅，係因為佢會阻擋咗控制血管收縮嗰個接收器啦嚇。咁所以血壓咧喺你踎低再企起翻嘅時候咧，係會突然之間下降啊！咁咧就好容易令到你嗰一刻暈一暈啦，甚至乎咧就即係腳一軟就會跌低添。咁所以食咗呢啲藥物嘅朋友咧，就要小心注意啦。你要知道原來佢係會影響咗你嗰個血管嗰個收縮嘅接收器，令到你個血壓突然之間會下降嘅。啊，於是乎就腦部暫時缺血啦，咁所以自然就會頭暈啦。好啦，最尾。Q 仔到底會唔會影響人嘅快樂嘅感覺呢？嗱，其實呢個咧都回應我之前講咗少少嘅，人嘅快樂咧，一定係通過我哋嘅行動、行為接觸唔同嘅事物，而嗰啲事物我覺得係正面而換嚟快樂噶。咁但係因為 Q 仔係會壓抑我哋多巴胺嘅活動，令到我哋好多嘢都會唔想做，做乜嘢嘅慾望都下降，咁自然能夠令到你開心快樂嘅事情就會減少啦。咁所以佢其實係有機會令到你鬱鬱不歡、悶悶不樂嘅噃，所以如果你係有抑鬱症嘅朋友，你千祈唔好諗住食咗隻 Q 仔你係會開心咗，或者你個人即刻正面啦，充滿活力去做好多嘢，好有可能係相反嘅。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充滿負面情緒，非常澎湃，停都停唔到嘅，咁所以醫生處方隻 Q 仔俾你食啦，咁你就可能有效啦，因為你已經唔會再咁澎湃地諗咁多負面嘅嘢啊嘛，係咪？咁但係就唔代表你個人係會正面咗嘅。嗱，始終咧抑鬱症啦，或者呢啲嘅情緒困擾問題咧係非常之複雜嘅。就算你同醫生講我負面啊咁，其實負面都可以有好多種，係嘛？有啲人可能係好似我頭先所講，不停澎湃地諗負面嘢，於是乎好負面啦。咁所以我哋梗係要壓抑佢，唔好諗咁多啦。亦都有啲人咧好多嘢想做，但係唔知點解可能做唔到，力不從心，但係啲嘢又成為咗一種壓力，於是乎又好負面。咁於是乎咧又會抑鬱或者焦慮。咁到底呢隻藥物又幫唔幫到呢種人呢？咁我就會有啲保留啦。嗱，每一個人咧嘅心情同埋情緒咧都會受唔同嘅嘢係去影響啦，我哋必須要多管齊下嘅。不過今日咧我就會講咗一隻大家都好關心同埋喺香港係非常之常見嘅一隻藥物，佢嘅原理係點啦？佢因為呢個原理而產生咗啲乜嘢作用啦？對我哋嘅生活有咩影響？希望大家可以知多啲，而唔係只係冷冰冰地見到網上面嘅資料，或者某啲人同大家分享會頭暈身㷫、作嘔作悶，嚴重者就可能會還等等。其實睇咗都好似等於冇睇。嗱，希望呢一條片係幫大家有更加廣闊嘅視野啦。如果有問題或者你都真係俾我講中咗啦，不妨喺留言區話俾大家知，提醒下大家點樣去盡量降低呢隻藥物嘅副作用，而放大呢隻藥物嘅實質作用，幫自己全方位建立身心健康生活㗎。好啦，呢條片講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